塊面勁黃，但係後面真係超靚。咁咧，我啱啱咧就已經搭完車落車，跟住同呢個嘅新識嘅兩位朋友 say 咗個 goodbye，然之後就走啦咁樣。咁我依家咧就係去呢個嘅去翻嘅後沙，咁就睇下到底嘅後手邊有冇好好地安置我嘅行李啦。咁我依家行緊翻去嘅後手度，應該行，我諗好似。Google 就話應該係行大概10分鐘左右啦，喺我啱啱落車，即係小樽站去到呢個嘅我部嘅抽手個位。咁我而家就行緊翻去啦。咁啱啱行翻去時候就經過呢個嘅中央市場，小樽嘅中央市場，應該就係其實似係魚市場嚟嘅。咁咧不過因為依家咧就晏啦。呢個幾點啊？6點啊！咁你知日本啲市場不嬲都好早閂鋪噶嘛，咁所以咧就已經閂咗鋪啦，好多都。咁所以咧我就只係入咗去行咗2步，跟住就退翻出嚟啦咁樣。所以就唔去 check in 翻我嗰個嘅後好似好啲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走翻出嚟啦。哇！大家見唔到？有個好離遠咧，有個波波飛緊。波波有個嗰啲叫咩啊？吹泡泡啲波波喺嗰度飛緊，但係我諗我呢個 camera 應該睇唔到，所以就算。啊！今日真係曬咗一日太陽，好攰。但係咧好靚啊，真係超靚咯！去嗰度，所以我覺得都值嘅。今日幾好。而家係一個夕陽嘅時分。幾靚，夕陽嘅時分，我又行翻嚟呢條花見小路，好靚啊！佢呢條路真係啊！咁咧，我今日咧去完呢個嘅神威甲啦，咁佢嗰度咧我覺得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唔好揀星期六日去啦，因為星期六日去咧就好多人。咁我今日咧就見到勁多唔同嘅遊客啦，同埋啲遊客係除咗外國人之外啦，仲有好多日本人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大家要去呢個地方咧，我建議就係避開星期六日，因為真係除咗啲跟團跟嗰啲團嘅巴士嚟嗰啲人咧，都仲有勁多係日本人自己揸車過去，咁所以就勁多人啦，好逼啦。但係如果我諗，如果係平時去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啊呢啲，哦呢啲好大粒嘅，好大粒嘅嗰啲叫咩啊？蒲公英係啦，咁講翻先係啦，所以咧啱啱就記得提醒大家，唔好喺星期六日去啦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啦。所以大家可以去揀喺呢個嘅平日去咯，咁就應該冇好多人。咁然之後就唔使成日都行到半路，就要停喺度塞住咗條路咁樣。係啦，呢間就係我嘅 guest house， 今晚會去嘅 guest house。好啦，我要準備去 check in。check in 嘅位置咧就喺個酒吧入邊嘅，咁咧酒吧嘅內部裝修咧其實都幾特別嘅。佢嘅環境四周咧都有唔同嘅手工啤樽咧做一個 decoration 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大家都可以喺度 order 去當地嘅手工啤酒嘅。因為角落位咧，亦都有一啲關於呢個附近嘅一啲旅遊資訊嘅 leaflet 可以揾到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佢仲會送一杯 free 嘅 welcome drink 俾每一個住客。可以走啦，可以走啦，我可以去我住嘅地方啦。咁我今日咧都係 book 咗呢個當其中一張床嘅啫，只係咁咧咁我就攞咗個密碼啦，咁一陣就入去睇下咩環境。好啦，入咗嚟啦。我間房係102，係啦，我間房喺呢度。自動開燈。我喺呢度，呢張就係個床。佢好好地幫我
將我個篋擺翻喺度啦，好似都 OK 喎。呢個係比較係真係似係我平時會見到嘅嗰啲 style 嘅房啦。佢就係洗手嘅地方啦，跟住然之後呢邊就係梳洗嘅地方啦，跟住唔關事嘅。廁所就喺呢個位啦，廁所呢個位。我最欣賞嘅咧就係呢間 guest house 嘅 common area 啦，佢係一個2層嘅複式嘅復古風嘅一個格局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冇嘢做嘅話咧，其實我真係可以喺度攞一本書咧，就可以 hea 足一日噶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旅行資訊啊，或者係一啲postcard 啊，咁係擺喺呢個 common 呢度俾人任攞嘅，咁所以都幾正。OK， 我依家咧就係喺我 guest house 就擺低所有嘢啦，跟住之後咁就再整裝完一次之後咧，咁我就進入我下一個行程咯，好得戚。因為咧，我依家咧就喺個巴士站嘅牌啦，即係大家見到呢個係巴士站，咁就係咧咁就係我會去嘅巴士站嘅，即係我會去嘅地點嚟嘅。咁咧，我嚟緊嗰個行程咧就係去夜景睇夜景。咁點解我會想睇呢個夜景咧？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First Love 佐藤健同滿島光嘅嗰套Netflix 嗰期好 hit 超 hit 嘅嗰套劇啦。跟住然之後佢入邊其中有一幕咧，就係男女主角咧喺一個夜景嘅環境之下，我唔記得係嘅 kiss 啊，定抑或係就咁對話啦。總之就係有個夜景位。ごめんなさい。帰りましょうか。咁嗰個夜景位咧就係天狗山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既然嚟到小樽，咁我梗係唔好錯過呢個天狗山嘅夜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嚟緊咧就會去搭車去睇呢個天狗山夜景嘅。不過有個問題就係咧，因為我冇 check 嗰個纜車時間，咁所以咧有機會咧我去到天狗山咧，我係要自己行上去個山度咧，就冇得搭纜車上去嘅咁樣，所以就依家暫時都未知到底可以係咩情況啦咁樣。咁但係就我依家就喺度等緊呢個嘅巴士啦，咁就應該仲有5分鐘到就會到嘅我估架巴士。咁因為呢架車即係呢個站咧，就係離我本身今日會住嘅嗰間 guest house 大概5分鐘嘅路程度啦，咁所以都好近嘅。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係想去，都係想去天狗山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去呢個嘅JR 站 ，JR 小樽站一出嚟右手邊嗰個巴士總站咧，咁就去搭9號巴士。9號巴士就係其實都係直接到呢個天狗山嘅。咁所以就如果有朋友想好似我咁樣咧，咁就可以直接喺呢個嘅你又唔係住我呢頭附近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真係直接喺嗰度搭呢個嘅9號巴士咯。咁就可以直達天狗山噶啦。不過就要注意一下佢啲班次咯，因為其實都真係我發覺其實日本咧，你真係撇除咗你東京嗰啲地方或者即係城市嗰啲地方咧，佢哋啲班次真係疏到咧，真係喊出嚟，唔係講笑。同埋可能因為北海道本身啲人咧個個都唔自己揸車噶嘛，邊個會搭交通工具啊？咁所以就全部都勁疏咯啲班次，咁所以大家要預好啲時間就咁啦。咁咧，我後邊咧有一間幾得意嘅呢一間嘢，我覺得幾有呢個，見唔見到？呢個係啦，呢間幾有呢個嘅江戶時代嘅 building，佢叫後藤商店。
覺得好似開頭我經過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係嗰啲文物館嚟嘅，但係似乎應該唔係咯。定因為係咧？可能係嘅其實。跟住我一路行過嚟時候，其實咧小樽有好多比較舊式嘅嗰啲 building 咧，係應該都係文物嚟嘅。其實，咦，我架車嚟啦！我架車嚟啦，係咪咧？睇下先，唔知我架車嚟未？總之我見到有架，哎呀，睇唔睇到咧？有個巴士嚟㗎。上咗車之後咧，我大概搭咗20分鐘到嘅車程咧，就差唔多到達呢個天狗山嘅巴士站啦。好啦，我終於嚟到呢個嘅天狗山啊！終於嚟到天狗山嘅入口啊，應該叫做。好啦，我而家嚟到天狗山纜車入口位，但係我唔知應該仲有冇車，依家就入去睇下有冇車，希望有車可以上到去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要行上山。咁咧，個山喺嗰度，呢度係啊，呢度喺嗰度。我睇下有冇車先，好似有喎，好多人排隊喎，可能有啊，真係。大門口位咧就已經有 locker 同埋一個廁所噶啦，大家咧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都可以睇下佢門口位呢個 information board 啦，睇下使唔使攞一啲 leaflet 啊，或者係去睇下佢哋嘅時間表啊咁樣嘅。纜車售票處咧就喺大門一入嘅右手邊啦。咁我建議大家買飛嘅時候咧，就係買呢個嘅纜車嘅來回往返票嘅。天狗纜車咧就比我想象中細架啦，咁好就好在我就爭取到一個靠窗邊嘅位，咁但係如果你唔係靠窗邊嘅話咧，咁就未必可以影到一啲纜車上面嘅風景噶啦。好啦，我依家咧就搭咗纜車上咗嚟呢個嘅天狗山展望台呢個位，俾大家睇下。依家呢個嘅後邊嘅標勁靚哇，超靚啊！後邊勁癲啊！後邊塊面勁黃，但係後面真係超靚。睇到呢邊就係天狗山嗰個夜景啦，跟住之後咧最勁嘅就係咧嗰邊，哎呀啱啱日落啊，即係日落完咧，佢哋嗰邊個天咧仲係有少少嗰啲晚霞嘅嗰隻顏色喺度啦，但係呢邊咧就已經係夜景位啦，係超級靚。咁同埋咧因為我想象中少人咯，我以為會好多人嘅，但係原來都真係唔係太多人，所以係好啱去睇，即係如果你驚多人嘅話咧，咁就呢個其實幾啱去睇。同埋我就好幸運，我係原來佢個列車係即係個纜車係去到8點幾9點嘅，咁所以就我嚟到都仲有車，咁所以我就搭呢個嘅纜車上嚟嘅，咁所以咧可以俾個 reference 大家參考下。但後邊係咁樣，後邊呢個位，跟住呢邊。遮住咗添，咁咧同香港比咧，即係最後可以要影低咗架車上緊嚟，呢個架車上緊嚟，纜車，佢哋嘅天狗纜車就係咁樣，見到後邊呢個位，呢架車上緊嚟。夜景係確實幾靚嘅，不過就唔可以同香港比咯，香港係三大之一啊嘛，咁但係以呢個嘅性價比嚟講，好高咯，我覺得。
呢度有個位咧，就係最佳拍攝位置，咁就喺呢個台啦，跟住你就可以喺嗰度角落頭位咧，咁就可以影相。係佢嗰度寫住係北海道3大夜景之一嘅最佳展望台咁樣啦。咁咧啱啱就呢一期喺度嗰個應該就係台灣人嚟嘅應該。咁咧佢女朋友咧就好好咁就叫我企過去幫我影一張相啊嘛。咁其實咧我就冇呢個打算要喺嗰度影嘅，不過咧見佢咁性情咁樣同我講咧，咁我係走咗過去影嗰張相。咁但係因為你知道呢個嘅我影相係比較衰啲嘅樣，所以就係 fail 嘅。但係就我覺得幾開心呢一啲咁熱情嘅遊客，仲自動走嚟同我講話，我幫你影一張咁啊！我開頭以為佢要走嚟同我講，叫我幫佢影一張啦。咁但係點知唔係咯，係佢走過嚟同我講話，幫我影一張相，真係好好啊！真係心諗勁好咯，勁好人咯。俾我就唔會無啦啦走過嚟同人講我執得影相咁咯。咁但係真係勁好咯，我覺得佢哋。我就係落去嗰個展望台嘅位。佢另一邊咧係有一個 cafe 喺度嘅，好似有一間 cafe 定唔知咩。呢個係入口位啦，另一邊係 cafe。佢呢個係呢個叫咩啊？哦，佢有呢啲，即係佢有天九神社嘅，好似我冇記錯嘅話。佢係有啲資料館嘅嘢，佢有啲係有啲 skating 嘅嗰啲比賽嗰啲人嘅嗰啲簽名喺度。因為佢呢度呢啲北海道都出名，北海道都出名呢個嘅skating， 即係嗰啲滑雪嗰啲。哦，佢有啲歷年以嚟嘅大賽嘅贈品喺呢度。哇！仲有天九劇場嘅天九館，哇！好多見到好多呢啲天牛啊，公仔。得意啊！呢度應該係俾人 hea 嘅，同埋有啲相喺嗰度，即係大家可以喺度 hea 之餘，仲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喺度 hea 下，即係有啲相喺度。可以坐喺度睇夜景，可以食嘢嘅可能。